好似葱即係大肉。你咯，先啦，先咯，先。開咗諗。陸醫生。係啊，黃醫生。請問你家庭中係咪排第6嘅咧？笠埋。哇！你做咩啊你？係咪 upload 上網先？笠埋隻腳。兩個黃綠醫生。生咧，即係隻對鞋。得我講嘢啦就。我而家準備會入去拍呢個手術嘅情況。係，我哋代表紅十字會影嘅。你除咗隻鞋，有邊隻拎得？俾我得。得下佢個鞋，隻口就藍色嗰隻係啦。咁然後就笠埋個口罩 ，OK 嘅啦。咁啲嘢應該俾個點啊？碌下咯。睇住個電話㗎，個電話。咁啊！你嗰仲有隻褸咧，我幫你改啦。啲袋佢唔使鎖啦，嗬？有冇繼續嘢咧？都冇啊，喺袋晒喺身㗎啦。